弟兄姊妹平安，我係曾國雄牧師，加拿大遠東廣播中文部嘅負責人，亦都係中文部嘅主任。睇睇呢個題目啊，唔知睇唔睇到喺後邊？蒙恩數十載，心繫遠東情。呢個口號呢，其實好多年噶啦。大家知唔知道遠東廣播其實係幾多年開始嘅呢？到而家有超過75年啦，咁長嘅時間。咁我每一年呢，我參加咗遠東廣播呢，已經40幾年啦。每一年呢，聖誕節嘅時候呢，我都有一個特別過去呢10年啦，有一個短視頻。咁啊，之前梗係冇啦，以前嘅40年前都未有呢啲嘅手機啊等等嚇。咁但係能夠趁住呢個機會喺呢個視頻裏邊亮一亮相，讓弟兄姊妹呢嚟去俾弟兄姊妹多啲嘅鼓勵啊！弟兄姊妹亦都俾我哋多啲嘅祝福，咁呢個係最好嘅。咁每一年呢，我哋聖誕節呢都有一個主題喎。咁啊，今年嘅主題呢就係 Hours of Hope。Hours of Hope 咧，我哋中文點譯呢就係盼望時刻啊！盼望時刻，其實每一個時間都係我哋向神嘅盼望，每一個時刻都係寶貴嘅時刻。咁今年呢，我哋呢個 Hours of Hope 呢，我哋介紹呢一個嘅推廣嘅計劃呢，或者呢個 campaign 呢，我哋叫做就係呢藉住盼望，藉住禱告，我哋一齊嚟去仰望上帝嘅供應。喺今期我哋嘅重點就係推介6個唔同嘅國家，呢6個國家呢都係遠東我哋有呢個福音廣播嘅事工喺裏頭嘅。咁仲有呢，就係當然都包括咗我哋加拿大遠東廣播，特別重點係在於介紹下一個 next generation 年青一代嘅世代。遠東呢唔係淨係有好多人話唔係好墨守成規嘅，淨係追隨以前過去嘅成功係我哋嘅鼓勵，但我哋要展望前邊。展望前面嘅將來呢，成為我哋嘅一個盼望嘅。嗱，弟兄姊妹，所以呢6個國家裏邊都係推動緊一個對年青人嘅鼓勵，年青人嘅工作點樣鼓勵佢哋去注重一個宣教同埋福音嘅使命呢？咁呢個就係我哋嘅重點。咁當然嗰啲有介紹呢，就係加拿大遠東廣播喺呢度，唔好忘記我哋亦都有一個嘅Amplify 呢一個嘅部門，就專係呢負責推廣喺加拿大裏邊點樣去下一代年青人呢推廣佢哋對廣播啊、對福音啊、對使命啊等等呢個重視嘅。嗱，唔好忘記喺禱告裏邊紀念我哋。咁當然仲有呢喺禱告裏邊紀念我哋中國嘅事工嘅，因為加拿大遠東廣播呢，我哋中文部呢就係着力係製作中文中國華語嘅廣播，播向中國大陸同埋普世嘅華人嘅地方嘅。好，喺禱告裏邊唔好忘記紀念我哋嚇。嗱，喺我哋嘅官網上邊呢，你會發現我哋display 咗呢有10幾張嘅禱告卡嘅喎，係咁樣樣嘅。我手上呢有幾張啦，你睇唔到㗎啦，而家得唔得？你要上官網嗰度，你一定睇得清楚。每一張嘅禱告卡呢，都係我哋嘅同工精心設計、精心嘅將個禱告嘅內容呢，好 specific、好準確嘅講你聽，為乜嘢事禱告，紀念啲乜嘢嘢。咁咧，你可以咧喺網上咧嚟去 download 或者喺嗰個 QR code 嗰度咧攞到更多嘅資料，喺我哋官網上邊攞到更多嘅禱告嘅資料嘅。咁當然咧，我哋都歡迎咧弟兄姊妹，如果你有興趣嘅上嚟我哋電台咧，我哋會將呢啲嘅禱告卡咧一份一份嘅交俾你，你可以將佢咧傳俾你認識嘅弟兄姊妹啊，鼓勵佢哋為遠東廣播一個對我哋華人嘅福音廣播嘅事工呢一個嘅支持，一個支援，更加認識喺中國以外，我哋有好多嘅福音嘅工作，都喺呢個禱告卡裏邊都有一一介紹㗎啦。弟兄姊妹，如果你真係有機會呢，我都希望你能夠上嚟遠東廣播呢嚟參觀一下，俾我哋一啲嘅鼓勵嘅。咁我哋地址呢就喺列治文嘅太古廣場3樓320室外邊呢，有好多嘅停車位呢，你可以隨便泊㗎。嗱，所以唔使擔心冇停車場嚇。嗱，咁你入到嚟嘅時候呢，我哋係會將呢啲嘅代禱卡一 pack 15張嘅代禱卡呢，每一張有唔同嘅內容啦。我上次啱啱正話都有講過㗎啦。係送俾你呢，你可以寄俾你嘅朋友啦，鼓勵佢哋為中國福音廣播呢嚟去禱告。咁仲有呢，我哋仲有一個嘅就係呢個細細嘅卡片仔，呢個卡片仔背係白嘅，咁裏邊咧就係希望你亦都將一啲嘅禱告事項咧，如果你有心想我哋為你祈禱又好，又或者咧你心裏邊有咩鼓勵嘅感言咧，可以寫喺呢張卡裏邊。咁呢張卡你寫完之後咧，我哋咧就唔係送俾你嘅，呢張卡咧我就會掛喺呢一度。呢棵嘅聖誕樹上邊，咁我啲同工咧每日嚟翻嚟咧，我哋都會翻下，有冇新嘅卡喺度咧？有新嘅祈禱事項咧，咁你可以禱告裏邊紀念你。唔好忘記
禱告係遠東廣播過去70幾年啊，一直以來我哋都非常非常重視嘅一個嘅環節。若果沒有禱告，我哋所作嘅都係枉然。你唔好忘記呢，就係喺過去咁多年來，無論經歷幾大嘅風風雨雨，幾多嘅困難都好，無論係乜嘢國家喺乜嘢嘅處境都好，我哋嘅上帝一直都係保護緊呢一個嘅福音廣播嘅行列，將佢成為咧各人得救得聽到上帝話語嘅一個福音嘅 platform， 一個平台。弟兄姊妹，好好嘅為我哋禱告，喺經費喺其他方面俾我哋支持，俾我哋一啲鼓勵。你一句鼓勵嘅説話咧，帶嚟俾我哋同工咧非常開心嘅，非常鼓舞嘅。所以唔好吝嗇你嘅鼓勵啦。好，喺呢度祝福你聖誕快樂，身體健康，拜拜。